Johnson 啊，今日好高興啊，揾到你接受我哋搞震傳媒嘅訪問。咁咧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同我哋古卓文天使後援會咧好有淵源喎。其實呢個緣分又由幾時開始嘅咧？好似同阿 Rosa 有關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其實識咗阿 Rosa 咧都好幾年㗎啦，由我哋舊鋪開始就識佢啊，喺一啲做義工嘅一啲活動裏邊啊認識阿 Rosa 嘅。咁咧好有緣分地咧，我哋2024年咧11月搬鋪嚟新嘅鋪頭嘅時候咧，咁有一日咧就見到阿 Rosa 咧就入咗嚟嘅，咁我哋就相應翻啦，咁啊知道呢個有古卓文天使會呢個活動，咁我覺得都有意義嘅，咁啊因為咧裏邊你哋都有好多啲慈善活動咁樣啊，咁所以見翻 Rosa 第一好開心啊，第二咧多謝佢都俾機會我可以支持佢嘅活動，係啦。我同阿 Johnson 咧係特別好傾嘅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喺舊鋪，即係行前期幾間，而家賣緊泰國餸嗰間。咁嗰陣時咧就啲義工朋友就介紹我，因為你哋知我好中意飲咖啡啦。咁佢就喂，有一個朋友佢沖咖啡好好飲嘅喎，咁我就話哇，喺銅鑼灣沖咖啡好好飲，竟然我唔識，咁啊我就一定要去拜會呢位大師啦，咁樣，咁我就走咗落嚟，咁啊跟住就開始就我跟住就成日來飲咖啡打躉啦，咁同埋咧喺銅鑼灣咧，如果開早餐嘅地方唔係好多嘅，係啦，Johnson就知啦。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我又唔想去啲快餐店，咁我好多時朝頭早我都要有啲早餐會要開，咁所以我就變咗有陣時就會落阿 Johnson 嗰度開啲早餐會議啦。咁另外有啲朋友落嚟，有陣時晏晝茶聚啦，咁簡單講，總之係一個好嘅落腳點咯。夜晚飲下嘢咯。係啦，係一個好嘅落腳點咯，喺呢度咁樣咯。咁跟住就拉尾，好似阿 Johnson 咁講，我哋有一次24年11月，咁我哋就成班天使啦，咁我哋就行過，咁就見到咦咁熟口面嘅，咁啊走咗入去，咁啊大家。我明明記得間鋪好似有啲唔同嗰樣嘅喎，原來佢話依家係新鋪，啱啱裝修好。咁我哋就由在天使同埋 Johnson 嘅緣分就咁樣開始啦。係咯，多謝晒，一路幾年嘅咁樣支持。冇咁講，志同道合啊！我哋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啊，你哋歌迷會聚會啊、生日會啊、新歌發佈會啊，係啊，都喺度。哇！你都數得好齊全啊！係啊，因為成日見到你啊嘛。我哋做應援咖啡做咗2次。係啊，都好成功啊，係啊。多謝你。咁係咪認識咗好多股份啊？透過阿 Rosa。梗係啦，係啊，其實係啦，Rosa 同埋啲天使成日都落嚟支持啦，咁樣係咯。嗱，今次咧要集中訪問下阿 Johnson 啦，因為而家 Johnson 係大紅人嚟嘅，喺我哋股份界，咁咧就想問下喎，咁最近咧阿 Jeremy 就有2篇報道出咗街啦，咁就啲人都睇到喎，係喺你個 cafe 嗰度進行嘅喎，咁我想問下當日你即係見到阿 Jeremy 對佢有咩印象啊？其實佢都真係高大威猛靚仔啊！真係咧，俾我即係都俾佢咧，我有啲唔好意思啊，因為企喺隔離咧，即刻成日低咗10寸都唔知，係咯。同佢傾咗啲咩啊？冇啊，咁啊，因為我都好緊張，冇乜同佢講到嘢。不過我都聽到好多傳媒訪問啦，咁佢原來都幾怕醜嘅，即係知道啲粉絲咧，即係中意佢咧，咁佢或者係幫佢做好多活動咧，其實佢心裏邊係開心嘅，但係咧又覺得有啲尷尬啦，咁樣係咯。多謝你嘅第一身報導啦 ，OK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阿 Johnson，不如順便賣下廣告啊！聽講最近你有啲 event 喎，好有意義嘅喎。咁有啲 event 又都係嘅，我哋嚟緊咧禮拜6日咧10號、11號、17號咧，我哋都會去維園啦，會參加呢個保良局嘅新春寵物呢個市集嘅。咁我哋第一次就衝出銅鑼灣耀華街，去銅鑼灣嘅維園，係啦，面向更多嘅觀眾咁樣啦。咁有咩賣啊？嗰個市集？市集裏邊我哋都會有我哋當然咖啡啦，
咖啡嘅掛耳包啦，係啦，咁啊。掛耳包我哋好熟悉啦，我哋整咗個 O 耶咖啡係啦啊之前多謝你幫我哋專登炒豆腐 O 耶 A 咖啡。係啦，O A 咖啡係啦，啦。咁咁呢個新年套裝入邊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入邊咧就有5包掛掛耳包咖啡，係啦係啦。咁同埋另外咧仲有2款曲奇，曲奇就等阿 Johnson 介紹。係啦，有薑味嘅曲奇啦。咁呢個咧喺出面咧係冇得買嘅，呢個咧係臘腸杏仁曲奇。哇，好係啦應節喎，嗰係啦年。係啦，因為我好中意一套音樂劇嘅呢個主要叫臘人啦，咁啊叫所以臘腸杏仁啦。咁呢次嘅呢個咧都留意翻啦，我都其實呢個都係背後咧都有啲慈善嘅，咁我就唔講啦。但係咧，我今次咧都係打翻自己嘅 logo 嘅，係啦，因為咧都標誌咧其實 Hello 邁向第5週年啦已經。由舊鋪係啦，嚟呢度，呢度都1年1年幾啦，1年幾啦，2個月。 2個月啦，係啊係啊加埋就係啊5週年啦。係啦，哇邁向5週年啦， 5週所以年唔係一個短日子喎，如果係啊一個咖啡店。係啊，哇恭所喜你先，以要堅持。恭喜你，恭喜你，好多謝朋友 Rosa，多謝 Rosa，多謝 Rosa。